跟住有位朋友就回應下關於隻手嘅問題啦。好，咁啊，我哋揾到張太㗎。喂，張太，係你好，係你好，係請講。我首先回應咗頭先嗰位小姐講高雄嗰度先啦。好，係因為我個80年咧就去高雄嗰度旅行，又係入去住嗰間酒店咧，又係入住到去咧，又係好得意嘅，有朵玫瑰花，有個花樽仔裝住嘅，咁咧就有一對門神啊，即係好似人哋嗰啲門口左右嗰啲門神咧，貼喺邊啊？係啦，咁就喺個花樽嗰度一齊擺喺度嘅，就嗰度咁咧個門手即係聖誕卡咁大張嘅，咁咧跟住咧就有本聖經喎，就喺側邊打開咗放喺度，打開添啊！哇，即係你一入去就打開啦。係啦。打開喺側邊嚟嘅喎，咁我哋本身係基督教噶嘛，我哋覺得好奇怪咯，點解又有玫瑰花，有對門神，又有本聖經，好唔拉更咁件事，知道梗係唔妥啦。係咯，我哋去慣旅行嘅嚇，咁啊好彩咧，咁佢係有啲朱古力俾我哋食，即係放喺枕頭度，我哋知道唔妥，食咗粒朱古力瞓覺咯，即係啦，安樂啲瞓覺啦，係啦，咁變咗我哋都冇事發生。喂，其實佢擺晒嘢喺度噶咯，話明俾你聽咁啊，話明㗎啦，係咯，佢仲喺高雄嘅大街大巷嚟嘅喎。不過唔係喎，朱古力好多地方都有會擺嘅喎，係啦，啲酒店都會嘅喎，係咯。但係佢嗰間酒店咁得意咧，而且佢本身係大街大巷，即係冇理由會即係話咁邋遢咯。但係你見到佢嘅嘢咧，你變咗咧就。個心知道係唔係好妥啦，咁所以我哋咪食粒朱古力瞓覺。但係好彩冇事發生係嘛？食嘅，呢啲有啲暗，即係都唔係暗喻啦，擺明話俾你聽係有事嘅啦，即係咁講吓。係啊係。好啦，另外你話回應嗰個怪手嗰樣嘢。係啊，即係講我哋住離島嗰陣時啦，住離島嗰陣時咧就有隻怪手啊。係點㗎？就黑色嘅，綠綠地有啲毛嘅。指甲好長噶，邊個嚟到啊？平洲係咁我咧就係我就未見過，但我咧就係俾佢拉過啊。點啊？即係瞓到半夜咧，瞓到半夜我瞓閣樓嘅，嗰啲閣樓咪疏辣嘅，疏嘅，咁咧嗰隻嘢應該好高噶。如果佢唔係好高咧，佢拉唔到我出去啊。咁我瞓到半夜咧，佢就拉我隻手，咁我下意識咧就好似發夢咁嘅，我就同佢鬥扯咯，唔俾佢拉咯，但係我唔俾佢拉，但我瞓醒之後咧，我隻手啊好大笪瘀晒藍晒嘅，即係話肯定唔係發夢啦，肯定唔係發夢咯。但我因為我哋細個咧習慣咗間屋好多古靈精怪，所以我哋唔覺得乜嘢奇怪嘅，咁我哋覺得哎呀，琴晚發夢啊，俾隻怪手拉我啊，即係講俾我家姐聽。但隻手已經瘀晒㗎啦！即係大家睇到都冇嘢嘅。係啦，藍晒瘀晒嘅。但係痛唔痛㗎？唔痛㗎喎。嗱，係啦，通常啲人咧就話，如果同靈界有關嘅嗰啲瘀咧，就只係好大笪嘅啫。喂，同埋好，但係唔痛嘅就話好係咪好特別黑色㗎嘛？係咪啊？係啦，瘀啊、紫色啊、綠綠地啊咁嘅。唔痛嘅。咁咧，但係我哋住2樓嗰啲咧，住2樓嗰啲就見到有啦。但係每次見親佢咧就係好㗎喎。點樣好法啊？即係譬如有人有病啦，或者有困難啦，因為你知啦，以前即係60幾年嗰陣時，啲環境好困難噶嘛，即係個揾朝唔得晚啊咁啦，咁咧就同埋有病啊，冇錢睇醫生喎，尤其是你住離島咧，即係冇醫生睇噶嘛，即係下要出香港先可以睇到醫生㗎，咁變咗啲好困難啦，或者病得好犀利啦，咁嗰隻手一出現咧就會好翻㗎啦。點解嘅？嗱，喂，佢又話拉緊你嘅，咁但係同一時間佢又可以係醫緊人，咁但係點解會咁矛盾嘅咧嚇？係啊，即係佢唔係話同事咯，即係佢即係耐唔耐又會見到佢嘅啦。即係屋企邊我哋屋企啲人有病咧，就見到隻怪手喺個瓦背頂度飛嚟飛去，因為我哋住屋好矮㗎嘛。飛添啊，仲飛添㗎？係啊，即係喺度嗰隻手咁飛嚟飛去㗎，咁咧就飛到佢個窗口咧，就咁停喺度。咁佢就望到隻手咧，佢第二日就好翻噶啦。喂，如果咁講，係咪平洲有好多居民都曾經見過，同埋聽聞過呢個傳聞？佢嗰啲居民咧就附近嗰啲或者即係隔離左右嗰啲或者會聽過，去遠嗰啲就未聽過。而且我哋住嗰條街咧係大街嚟㗎，係正街嚟㗎，應該好旺㗎。係會唔會係家神咧？你覺得會唔會咁樣？我覺得就係啦，我覺得就家神啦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哋細個嗰陣時咧，我成日俾嗰啲嘢吹我㗎。吹你隻耳仔咁，即係我唔係直情成面吹到你唞唔到氣㗎。你會咁嘅？係啊，即係嗰陣時我細個嗰陣時咧就瞓廳㗎嘛，瞓廳咁咧佢周時咧就專整蠱我嘅。
就成班咧就你就見唔到佢嘅，就聽到佢講嘢嘅。係。聽到佢指浸浸講啲嘢咧，你唔知佢噏乜嘅。咁咧就催我啦，吹到我另呢邊咧，佢又吹；我另嗰邊佢又吹，足之吹到我醒為止嘅。咁搞你做乜嘢咧？其實我唔知佢搞我做乜嘢，但係佢又冇惡意嘅。即係同你玩下咁樣喎。我玩啫喎。咁同埋有陣時咧就見到無端端咧嗰盞燈就變咗綠色。變咗綠色咧就好凍㗎啦，即係好似30幾度都好啦，忽然間好似入咗雪櫃咁啊！係好似入咗雪櫃咁樣，好凍啊！係咪因為嗰度陰涼啫？即係比較有啲樹蔭底下。唔係㗎，佢日頭都好熱㗎，咁好熱㗎，因為嗰日咧即係屋企都唔係咁好咯，發生好多事咯。係咁，即係嗰日咧就我哥哥咧就整親入咗瑪麗醫院咯。跟住又到我個妹又整親又入埋瑪麗醫院咯。咁啊，張太啊，嗱呢間屋咁嘅情況啦，你哋即係唔會有得選擇搬㗎，因為都係算係啲祖屋咁樣㗎嘛。因為嗰度係自己嘅祖屋嚟嘅。咁但係而家點樣啊？嗰個情況？嗰個情況係啊。依家因為我哋後期我哋賣咗啦。即係賣咗，我爸爸媽媽都搬咗出香港住啦。但係咧，後尾咧就聽講咧，就佢賣豬肉啊。係。即係賣豬肉殺氣大啊！就變咗冇咗呢種情形啦。唔係嗰度轉咗做賣豬肉啊？係啦，後尾變咗賣豬肉。賣豬肉咧就冇咗呢種情形啦。後尾後期咧又賣咗俾人哋做咗餐廳。而家做咗餐廳啦。就唔會再有呢事發生咁樣。唔會有呢事發生啦。但係以前咧就不停咯，好似古仔，即係講古仔又快講。但係而家係唔會再有嗰個鬼即係怪手嘅出現㗎嘛？係嘛？而家應該就冇啦，即係聽唔到人講。但會唔會再有啲老人家會更加知道個怪手嘅來源咧？其實即係點解會喺坪洲呢啲地方出現？怪手嘅來源啊，應該咧就佢哋都唔係好清楚，因為我哋以前喺度都唔係好清楚。就即係知道咧，就嗰度咧就有好多佢以前咧戰前咧，即係講以前咧係一個歌星住嘅。係歌星。後尾就打仗咁唔知點樣係死咗嘅，咁樣嘅。唔知關唔關事啊呢方面嚇？咁不過如果咁講啦，可能而家嗰個地方係轉換咗個環境方面啦，或者可能都唔適合嚇，或者個靈體居住啦，或者都知道應該會㗎。或者佢可能真係輪迴咗嚇，要相信有呢一樣嘢存在。係咯，究竟佢即係乜嘢類型嘅靈體咧，亦都唔清楚。但係如果譬如話有啲老人家真係會知道個來源嘅，不妨都可以同我哋回應下嘅。好啊，跟住有下一位嘅朋友咁就係陳小姐，聽聽佢傾點樣先。喂。